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會搞抽獎㗎啦。咁咧首先咧我就想俾大家睇翻唔好意思，我就想俾大家核對翻佢哋個名啦。咁等一陣，啱啱跌咗嘢。咁咧有啲人咧就會冇嘅，咁點解咧？就因為佢哋例如冇訂閱我啦，同埋喺抽獎嗰段片要打災個時間咧係過咗遲咗時間先打嘅，咁所以我就冇批佢入嚟嘅。咁首先大家睇下有冇你哋自己個名先啦。咁唔好意思，因為部電話好矇啊，像素好低，所以咧我諗應該都睇到嘅。咁呢個就唔係咁清楚啦，就係WCYMANDY CATQQ98 AMYLO SHONGYIM CLAYTKM 2307 WINGYAN CHANGOSIE BEBBY 12350，跟住呢個就係 Mr Love You 19999，呢個 KATHY 02158 MINIMINNI 2722，咁我講翻開頭啲名啦，YANLOVECLAFT MAYMAY314LILYCHU 1999，同埋呢個 AVNIAIT 123 UNGB 498 THEQQLITTLEBABY 嘅。咁好啦，咁我要暫停一陣，因為我要接翻啲紙擺個箱入邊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要抽獎啦。咁咧我就將啲紙條咧擺晒入去㗎啦。咁搖一搖先啦。咁咧我首先咧就會抽咗第一份咧就係大中細咁樣抽，然後再抽5份安慰獎嘅。咁大獎啦，大獎好緊張，大獎係咩？係邊個咧？大獎就呢個 CHANJOSIE， 恭喜晒你得到大獎嘅。咁我要寫翻嗰陣。咁恭喜晒啦，大獎。然後咧到中獎啦，中獎咧就有呢個0317 WINGYAN， 咁恭喜晒你得到中獎嘅。咁你就我喺學校俾翻你啦。咁中獎。然後到細獎啦，細獎又係邊個咧？細獎就呢個 YUNGB49， 恭喜晒你得到細獎嘅。然後咧就要抽5份嘅安慰獎啦，咁都識一識啦。咁第一份嘅安慰獎係邊個咧？就係呢個 WCYMANDY， 恭喜晒你又得到安慰獎嘅。第二份啦，就係呢個 The QQ Little Baby， 咁你都得到安慰獎㗎啦。第三份
就有呢個，呢個 CLAYTKM25，恭喜晒你得到安慰獎嘅，咁呢份都喺學校俾啦。然後咧就第4份嘅安慰獎啦，就有呢個 MAYMAY364，咁恭喜晒你得到安慰獎嘅。最後一個啦，就係呢個 LILYCHU1999，咁咧你就得到安慰獎嘅，恭喜晒！咁咧以上得獎嘅人咧，我就會郵寄俾翻份禮物你啦。咁咧你哋咧就可以喺 YouTube 度寄翻個信息俾我，話你哋嘅地點喺邊啦，即係寄佢嘅地址喺邊啦。咁咧或者就加我 Facebook 咧，inbox 我講inbox 我講你有地址係咩啦？咁我 Facebook 就係呢個 MAN-ANSO 電郵地址。咁咧加我錢嗰陣咧，就最好 send 翻個信息俾我，話黑 friend 抽獎中咗嘅人啦。咁就咁打翻，咁就加我呢個啦 MAN-ANSO。咁好啦，恭喜以上得獎嘅人。咁咧冇被抽中嗰啲都唔好灰心啦。咁等我下次訂閱人數夠45個咧，我就會再搞多一次抽獎㗎啦。咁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